等等下條鐵輪終於游埋嚟啦，不過咁鬼遠點打啊？依個距離要打中佢至少2轉繩先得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漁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依排啲天氣真係一流啊，一直吹微風，而且又冇落雨，所以今集阿火都要同班朋友仔車遠啲出去了解下，睇下外面啲水靚唔靚先。哇！碰碰船啊！哇，好玩啊喂！前邊有撞啦喂！喂，後邊啊太後啊喂！哇！前面有撞啊！前面有撞啊！好好玩啊喂！喂，我又想學揸喂！哇！真係滑晒海，依啲天氣出海真係一流啊！如果有翻啲太陽咁啊 very good 啦。咦，就咁睇啲水質好似唔錯咁喎，等阿火嗱嗱聲落去了解下先。哇！一落去見咁多煙仔，傳說中嘅香港一依啲釣到好玩啦。不過依啲食啊真係麻麻地，最多都係攞嚟整吞拿魚沙律嘅啫。今日啲水真係幾清喎，望落去好似去咗外潛咁啊。不過打魚咁清呢，真係好難打噶，啲魚離遠望到你都走晒路。喺水面都見啲魚喺度游下游下，依啲真係睇到都開心啊！喺水面見幾條鐵輪喺度游下游下，唔知打唔打到呢？朋友仔唔落咁啊，等阿火落去睇下啦。等等下條鐵輪終於游埋嚟啦，不過咁鬼遠點打啊？依個距離要打中佢至少2轉繩先得啦。哎呀，一入射程範圍就走咁醒嘅。今日咁清水，啲魚唔埋身，都係將條槍繩較長啲先得，整翻2轉繩咁就差唔多啦。唔埋身咁啊，唯有遠射啦。打唔到條鐵輪，整翻條白鰾墊下底先。突然間咁多泥鯭游埋嚟嘅。打嘅時候望落去好早細條，原來收埋嚟咧都有成斤幾重一條喎。依個窿好似幾靚喎，唔知有冇魚呢？咦，魚又冇啦，龍蝦有一隻，不過依個位佢吊喺中間好難捉噶喎。如果佢攝喺條罅度易搞啲。哎呀，篤一篤佢走埋入去添，又唔係好大隻，算啦，唔搞啦。依啲細輪 B 即係去到邊都見到佢喎，條條都咁細條，唔見有條大嘅。呢啲咁清水，睇住啲魚仔喺度游下游下都幾開心㗎。
不過如果可以見啲高價值食用魚，咁啊更開心啦。呢個位咁多黃衣喺度嘅，打中啦！哇，條槍繩咁鬼長，真係有排搞啊！如果收唔切條槍繩，條魚捐咗入石啊，大鑊啦！收到埋嚟睇，呢碌嘢都幾大條啊！呢啲 size 用嚟起肉炒球啱晒啦。咦，有條紅友仔喺度喎，唔知個窿入面有冇啲大嘅呢？望暈啊冇啦，連條細嘅都走埋添。咦，朋友仔喺度打到好多魚喎。哇！沙巴石蚌花金股咁正嘅，咁好環境，等阿火到嚟偷翻條先。黃衣啱啱打咗唔要啦。喺啲黃衣入邊夾有條紅友喺度嘅。整翻條紅友先，咁遠打中條尾，你真係唔好彩啦！條魚過晒槍繩，綁住上嚟，冇得走啦！呢啲外海紅友紅卜卜，比起內塘嗰啲黑掹掹紅友靚仔好多。打埋條紅友，隻船啱啱駛埋嚟，咁我可以收工走人啦。今日水清，人人有魚打，呢啲日子係最開心噶啦。如果次次出海都係咁，就發達啦。啲紅友咁大條，點食好呢？今集就等阿火攞呢條紅友，同大家整個胡椒烤魚食下啦。條紅友清除內臟同打魚鱗之後，用廚房紙吸乾表面嘅水分，然後用刀起兩邊魚腩位。我哋用刀將個魚腩同個翼仔切出嚟，成條魚依個部位係最滑噶啦。今次我哋用兩邊魚腩整就夠啦。我哋切定少少葱花，
中意食辣嘅朋友呢，可以落啲紅辣椒，然後切定啲蒜蓉。個醃粉部分，我哋先加1湯匙嘅胡椒粉，然後加1茶匙嘅糖，再加1茶匙嘅鹽。中意食孜然粉嘅朋友可以加少少落去。然後我哋將啲粉撈勻佢，喺個魚腩上面加上醃粉，然後將啲粉捽勻佢。我哋將啲粉呢盡量捽勻少少，兩邊都搽勻晒佢，咁就得噶啦。我哋喺盤上面鋪上錫紙，然後搽少少油上去。喺嚿魚上面，我哋加翻少少蒜蓉，同埋加啲蔥花落去。中意食辣嘅朋友可以放埋啲紅辣椒落去。喺個面上邊，我哋加翻少少麻油，用錫紙包好，然後放入焗爐，用220度焗20分鐘，咁就得噶啦。焗完之後，如果想知啲魚熟唔熟，可以用隻筷子吉下佢。如果吉得穿呢，咁就熟噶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嘅胡椒烤魚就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食得啦喂，食得啦喂！胡椒烤魚啊！我哋最中意汁，有少少汁咯，好滑㗎喎，係咪啊？辣嘅咩個？少少咯，有胡椒粉同埋咩啊嘛，有辣椒啊嘛。好香喎！好滑，係嘛？好香，好香喎！佢有啲蒜香，有啲胡椒味，所以辣辣地嘅，好味。個味幾好喎，係咪？哇！唔識食啊，媽媽，成個魚腩嚟啊！咁咪係咯，成條魚淨係食個腩咗我哋而家。係啊，咁大條魚淨係食個腩，因為覺得好滑滑啲。啊，成條紅油最滑個腩㗎啦，其他位都鞋身啲。成條魚其實最好食個腩。係啊，係啊，我中意食背脊喎，冇骨。但好鞋㗎嘛，呢個好滑㗎呢個，係咪啊？鞋送飯咪啱。呢海豐人淡淡中意食嗰啲鞋口嘢。咁你食雞胸咩肉啊？門鱔啊、馬膠啊嗰啲啊，我哋食。佢有啲質感嗰啲啊，食。魚鞋亦都唔會去到咩太誇張。都唔係㗎，嗰啲咩煙仔嗰啲好鞋㗎，得人驚嗰啲。人哋日本一係藍鰭吞拿，我哋香港一係煙仔。唔係喎，我出街淨係食鯇魚嘅啫喎。唔係好食㗎鯇魚，我中意食鯇魚。鯇魚我哋炸好食㗎。咩啊？茶餐廳茶餐嗰啲咩套餐啊？去街上都有食鱔，咁有食鯇魚。跟住佢哋有時嗌我嚇，唔好食蒸魚飯，唔好食魚啊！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